我哋係一年級同學，我哋今日會介紹我是青花菜，我也想被愛。青花菜即係我哋平時食嘅西蘭花。就係琴日，我聽隔壁啲小朋友選為最討厭嘅蔬菜，我嚇咗成晚。呢個係秘密嚟㗎，但係唔緊要，我會努力贏多啲小朋友嘅喜愛。你問我有咩好方法？等我嚟照住嗰啲受小朋友歡迎嘅食物去做就得啩。如果我好似香腸咁變成粉紅色，我會好受歡迎啩。原來只係我嘅錯覺。如果我好似公仔麵咁掂個攣攣頭，我會好受歡迎啩。原來又係我嘅錯覺。邊境牧羊犬嘅英文名叫 Border Collie， 同我嘅英文名 Broccoli 咁似嘅，憑咩佢最受到小朋友嘅歡迎？或者等我改個名，同佢似一啲，邊境青花菜、花花牧羊菜，咁我就叫花花牧羊菜啦。點解完全冇人發現我改咗名㗎？咩話？小黃瓜做直播爆紅咗啦！吓？小黃瓜都做到，點解我做唔到啊？大家好，我係比檸檬多2倍維他命 C 嘅青花菜。我喺呢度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先。我呢係十字花科深綠色蔬菜，我有好多維他命 C、鈣，仲有胡蘿蔔素㗎。等陣，仲有好豐富嘅抗氧化物質添，好耶！大家快啲嚟食我啦！多謝大家。青花菜又無聊又唔好味，青花菜太難食啦！我最想食青花菜噶啦。點解一啲效果都冇嘅？因為我綠色，因為我冇食，定係因為我青花菜啊？呢個咩嚟噶？哈密瓜大師煩惱諮詢。哈密瓜大師可唔可以俾啲建議呢？哈密瓜大師，我可唔可以得到大家嘅喜愛呀？梗係可以啦！真係㗎？有咩方法啊？咁我揾下先。哈密瓜大師攞咗一條雪條棍對住青花菜講：攞咗呢條雪條棍就可以同我一樣咁受歡迎㗎啦。究竟係咩一回事啊？啲小朋友唔係最中意食雪條嘅咩？點解大家都冇興趣啊？點解大家都唔買我啲雪條嘅？唔通我啲雪條好快就賣晒啦！青花菜加油啊！點解大家都唔買我啲雪條嘅？好過分啊！而家我終於知道啦，青花菜根本冇可能受到大家嘅喜愛。我要離開啦，我要去一個冇人嘅地方。做完呢件事我就要離開啦，唔好阻止我。呱呱呱！做完呢件事我真係要離開啦，唔好阻止我。嬸，我真係要走啦！想知道西蘭花呢本書後面係點，你就快落嚟圖書館借呢本書啦。拜拜。